但有一个梦不会死，继续吧。来自你我，
自由花。
杯比較薄嘅，咁又可能會吹到啊，燒到啊，你又唔足夠啊。未有洋葱的朋友，你可以拎埋嚟放水啊！我哋都有醫聯會提供嗰啲洋葱同埋紙杯嘅，咁但係大家小心小心啲攞嚇。咁啊攞咗之後咧，分散企開，每一組大概五至七個人啦，唔好多過八個人。一組同一組之間咧，保持兩米嘅距離啊，兩米嘅距離。咁我哋咧一時間八小時咧就正式開始執辦呢個奧運嘅聚會㗎啦。系啦，如果你自己伸一隻手啊，伸一隻手好似我咁樣啊，應該環顧咧周邊咧都唔會撞到人咧，咁都有一定嘅距離啦，好唔好啊？咁啊，大家幫幫忙合作一下，就可以企開少少。咁咧，或者你極其量都係五個人一組就好啦，嚇、啊，一組同一組之間咧要相距兩米，相隔兩米嘅距離嚇。咁啊，大家配合一下合作。未有洋葱嘅朋友咧，你可以埋嚟呢度攞粒洋葱同埋紙杯，嗱攞咗之後咧就分散企開，分散企開距離兩米嘅距離啊，唔該曬。咁我哋咧八點鐘就會正式開始噶啦，咁啊大家準備好歌詞喺網上搜尋呢個自由花嘅歌詞啊，一攞咗粒洋葱咧就埋去，行開散開啦，企開煙，保持兩米嘅距離啊，每一組唔好多過八個人啊，每一組唔好多過八個人，都喺度啊。Thank you.
一分鐘，暴亂三水連住，天安門潑水浪同光。去悼念咧
死於31年前八九民運嘅同胞，我哋而家喺場外亦都一齊呼應佢哋，守將，我守將，守將，我守將，守將。超過100人，根據香港法例第599条之章，如防犯罪罪行為，以警方而家呼籲你哋保持適當嘅距離，同埋盡快離開。六四是31年前在北京抗運民運，但我們過去一年亦都經歷香港的反送中運動，我們會深深感受到我們共同的敵人就是這個港共、中共這個極權。所以我們唱完自由花之後，我們現在都唱要榮光歸香港。請各位企坐一點，我清楚考考大家，Oh,
位之一嘅我咧，我都係會響應，亦都呼籲大家，好似頭先阿毛哥講，聽晚8點啊，無論你喺邊個位置，喺香港任何一個角落，都可以舉起你嘅燭光，舉起發亮嘅東西。8:09，我哋全城默哀一分鐘。嗰個咧係屯門區議員，我哋都有一班嘅區議員喺屯門公園、屯門市中心咧，亦都會做燭光嘅活動。我知道好多區，18區區區都有好多民主派嘅議員，同埋咧佢哋嘅民間團體都會喺網上啊去發起一啲天地燭光度六四嘅活動，希望大家都響應。聽晚8點，全城係舉起燭光，8:09，全城默哀一分鐘，然後咧跟住支聯會網上嘅悼念集會嘅直播，一齊唱自由花，一齊去宣讀大會宣言，亦都一齊唱呢、這個民主會戰勝歸來。咁我再次多謝大家今晚咧一齊出席呢度，我哋再唱多次榮光，願榮光歸香港咧就結束今晚嘅聚會啦。好。警方發出的警告，剛才我們已經兩次發出了勸喻，現在警告你們，你們現正參與的聚集是超過8人，以及你們的聚集是有同一個目的，所以你現在身處的聚集是違反了香港法例第599章預防及控制疾病條例群眾聚集的規例，這個是警方發出的警告，請即散去，否則你們有可能會被票控。Sorry.